大家好啊！今日分享下呢個換領駕駛證，就唔同攞駕駛證喎，係換領駕駛證喎。咁咧我買車啊，駕駛證、行駛證都係已經係居住證㗎喇。咁咧就可以用12123嗰度去查返邊度換駕駛證啦。但係我發現咧12123咧入邊就唔係咁新嘅啲資訊。譬如佢叫你會去咗唔同嘅地方做體檢啦，跟住即係再去車管所嗰度去換證啦。其實就唔需要嘅。咁咧，你可以一站式去自助嘅車管所嗰度自助換領駕駛證，可以做埋體檢。影相，跟住攞埋證。我諗呢個過程咧，可能10分鐘唔需要就已經做完噶啦。所以咧，咁你就可能留意下邊度有呢啲自助嘅換領駕駛證嘅地方啦，就方便你。咁我咧就去咗東區嘅，去咗東區呢個車管所，車管嘅自助，咁咧，我入到去發現其實都唔係自助嘅，有人幫你嘅，係自助，不過有人幫手嘅。佢有個小姐咧，佢就幫我去影相啦，畀錢啦，然後再去攞打印呢個駕駛證，佢就叫我去到呢度機呢度去打印出嚟，佢就會過埋膠嘅。咁之後出門口之前就攞埋個套。個證咧喺我差唔多入咗去咧，只係我諗5分鐘之內已經完成啦呢個過程，即係去影相，跟住攞埋駕駛證，所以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去換證呢個過程，就唔需要咧分開做體檢嘅地方同埋去攞證嘅地方，其實係可以一度搞掂嘅。如果咧你嗰個證件唔係淨係居住證，可能你出駕駛證嘅時候咧係用咗其他證件嘅，可能回鄉證，可能香港身份證，咁咧都可以一站式喺呢度改埋嘅，改埋做居住證，咁就會方便啲啦。好，如果有咩問題需要知道都可以嚟諮詢嚟問我都得㗎，係啊，都方便嘅。好啦，今日咁多啦，我證件就出嚟啦，嗱，大家好啦，過埋膠嘅，非常之方便啊！